力，每次都搏盡無悔，加油 ！Thank you。香港隊 ，please，完場啦，等頒獎。咁我哋 show 下啲戰利品先。咁啊，嗱頭先叫黃澤林對加斯基特啦。咁頭先黃澤林就簽咗啦。嗱，朱新汪啊，天選之人啊，個簽名喺度。係啦，頭先得3個人簽到，一個簽波手仔嚟嘅。另外就係我哋嘅一件香港隊。係啦，咁我哋尋日已經簽咗安永佳啦。咁啊，加斯基特個簽名都喺度嘅。加斯基特寫度啦，黃澤林喺度，安永佳喺度。咁頭先黃澤林見到我哋係。保安攔咗，衝破保安嘅攔咗，都同我哋嚟講。今日我哋駐足簽名啊！係啊，保安叫佢唔好理啊，佢都唔理啊，佢衝過保安。咁啊，另外仲有一件係法國嚟嘅，點解咧？因為加斯基特咧其實準備退休㗎啦，呢個單反之王啊，3大單反啊，我哋喺 Google 過佢咧，原來咧佢 AI 話佢最想同呢個斯丹共進晚餐。冇錯啦，所以我哋就帶咗斯丹過嚟，佢一見到我哋嘅 AI 咁準啦，係啊，佢真係過咗嚟。係啦，其他人都係簽波嘅啫，只有我哋係簽到件衫嘅。佢係好 nice，其實佢係同我哋即係擊掌嘅，但係頭先我太緊張啦，所以冇撈到嘅。但係我2件都簽到加斯基特嘅。咁啊，證明我哋唔係符碌啦。咁啊，好多記者影緊我哋啊，我唔知聽日會有幾多傳媒可以睇翻我呢條片我哋啦。而家頒獎，咁啊，其實大家都以為盧比列夫會贏嘅，點知就打波啊！近距離。出咗界啦！1-0輸緊。決勝局嗰時咧先會出現嘅。Please put your lights down. Everybody put your lights down. Oh, I need it. Yeah! 希望黃澤林可以贏啦。係好 high 嘅，其實呢個咧喺外國。緊張，即刻！哎呀，出咗界啊！大家都唔轉線啊！出界喎！
由一開始喺維園，即係唔係好多人睇我哋打波，到而家喺啟德都咁多人打，咁多人睇我打，即係哇！我覺得冇嘢係冇可能嘅，即係我哋即係網球做咗打咗咁耐，即係我雖然我仲係啱啱開始，但係我一路慢慢見到，即係我15歲開始打。即係幫香港打台師杯到而家，哇！而家好多人我都睇唔到，所以好多謝你哋咁支持我啦，咁支持香港運動啦，咁香港運動員啦，咁我哋喺奧運都做得好好，咁而家我啱啱喺美網，可能你哋啱啱即係因為美網先識我，到或者之前一路都有跟開我，咁雖然我唔可以場場都贏啦，但係我會每次都會盡力，每次都搏盡無悔，加油 ！Thank you。Come on, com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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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n, pleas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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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lease. Come on, come on. 香港隊 ，please, please, please. Come on, please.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Come on. Please, please. Come on, please. Thank you, thank you. 掂啊！掂啊！掂啊！搞掂！多謝多謝。唉，掂啊 ！We are Hong Kong, Hong Kong. 是多少年，有什麼遭遇？總有些處境改變，再有講都費事。你踏過夢想的路，挫敗跟孤獨，想要改變這世途，偏偏設想得太高。做夢就是意義。活着應及時，翻天覆地，就來翻天覆地。早已知道理想的距離，當會猛衝不懂退避。翻天覆地，和吞聲忍氣，怎去選你這生的旅程？喜不喜歡那會隨你。再願你在這一日臉上已畫上裂痕，可記得昨天少年信念從未變質。這世間變得太多，可以適應麼？海嘯或你亦有遇過。怎去選你這生的旅程？得不得到也看時機。願傾出一生那算兒戲，願志氣沒限期。天起地，生與死有太短的距離，所以猛衝不懂顧忌。翻天覆地，難吞聲忍氣，怎去選你這生的旅程？喜不喜歡
得失失也當遊戲。